係啦。呢度鬆咗好多咯。哦，咁頭先你嚟之前就好緊咯。頭先嚟之前咧，你個感覺係痛感係有幾多？1到10。1到10，我有咩嘅喎？唔喐佢又冇事嘅。唔喐佢又冇事嘅，咁喐佢嗰時有幾痛係一陣，即係當你1係冇問題啦，5係我覺得就係即係我又不至於就開始痛啦。嘅7咧就接受唔到啦，咁你大概係幾多？5啦。5係啦。咁而家你做完之後咧，鬆咗好多咯，即係覺得輕咗咯。咁1到10有大概有幾多度啊？即係輕咗有幾多？改善咗幾多？起碼都有7、8成啊。7、8成改善咗7、8成，哦，都幾好喎。係啊。咁同埋呢個膝頭哥又真係唔痛。如果膝頭哥都係唔痛嘅，係啊。咁都 OK 啊。係啦。咁你對呢個手法嘅感覺係點樣啊？同我之前做嗰啲唔同咯，因為嗰啲通常都係好大力嘅，呢個咧就係好鬆弛嘅，係即係比較輕柔嘅手法。手法係輕柔嘅，即係係啦，即係你喺做嘅過程係唔會覺得係好痛啊咁樣嘅。唔會，因為有少少痛實有嘅，有少少筋拉扯嘅痛咯，拉扯嘅緊張啫。咁但係比一般嗰啲係輕柔好多嘅。